有冇試過同同事溝通嘅時候，可能係一個好簡單嘅問題，但係完全唔知點答。溝通嘅時候呢，又覺得好冇安全感，唔知講啲咩好。想知道對方多啲資訊嘅時候呢，又唔夠膽問多啲問題喎。我哋睇完今集 Masterclass from Chris Voss 呢，我哋學得多唔同嘅技巧，究竟點樣可以令到大家喺一個對話入邊 feel safe 啦，好容易去同對方產生聯繫。去確立對方嘅意圖嘅。咁今集我哋就一齊睇下呢啲 skills 啊。Hello，我係 James，佢最主要就係講點樣同人溝通啦，喺日常生活啦，都係一個好重要嘅技巧啦。咁對於我嚟講，我認為溝通其實好困難，因為我係特別多 overthinking 嘅人嚟嘅，即係可能每個人嘅一個語言啊，一個 response 又或者佢一個動作，我都會好介意，我就諗背後嘅意思係啲咩咁樣。咁我覺得都幾 sensitive，係好麻煩。咁但係我睇完Chris Voss 呢個 Masterclass 之後咧，就發覺其實佢有啲 skills 咧係可以幫到我哋點樣去令sustain 個 conversation，即係唔會係一句氣兩句字，又或者其實我諗好多時候大家係想講多啲嘅，係想同人溝通多啲嘅。咁但係就無奈係覺得好似冇乜安全感啊，覺得呢個 conversation 可能有啲針對性啊，亦都自己唔想首先釋出太多善意咁而去pause 咗。咁佢裏邊有好多 skills 啦，包括可能一啲叫做mirroring 啦、labeling 啦，或者technical empathy。咁其實全部都係教你點樣可以降低對方對你嘅嗰個戒心，咁就提高大家之間嘅嗰個安全感，咁就可以令到大家講多少少嘢。咁我覺得佢呢個 skill 其實都唔係啲好 fake 嘅嘢，你做咗嘅話，其實係會舒服過你自己去 overthinking 去思考究竟呢個 conversation 係咪應該 sustain 落去嘅咧。咁今集我哋就睇咗呢本書啦，我就分享下一啲我自己嘅睇法，又或者Wallace 喺工作上面用到咧咁樣。今集講好似溝通上嘅一個 panic，即係唔知你有冇試過同一啲同事傾偈嘅時候，佢問咗啲問題，佢怕唔知點答，跟住就會覺得唉，即係點啊，都好似要好快咁俾個答案佢。係，我就係嗰啲同事咯，即係覺得溝通上邊，我成日都會認住自己係香港人，係啲好蠢嘅人。佢哋可能問一個問題啊，或者我問一個問題嘅時候，我都希望佢哋俾完答案，我知道咗，然後我就脫離嗰個 conversation 嗰樣嘢就 OK 啦咁樣。咁係咯，即係呢個就係工作上會遇到嘅一啲嘢咯。其實呢，基本上講到呢，我哋人嘅對話入邊呢，就即係有啲似跳舞啊，又或者好似卡牌遊戲咁，就係一個交換資訊嘅過程啦。咁中間咧有好多唔同嘅 technique 咧，可以令到我哋好容易咁去同對方共情啦，去 clarify 對方嘅資訊啦，令到我哋嘅溝通咧係有效，同埋理解多啲對方點解有啲咩 concern 咁嘅。咁呢本書都係你之前推薦㗎，咁我相信你都係覺得你有睇過，你會覺得佢係可以解決到你某啲難題嘅，係咪先？咁我睇完我就覺得其實佢解決咗好多心理上嘅煩惱咯。即係其實我諗好多人可能係佢唔係唔想講，佢係唔夠膽講，而佢唔夠膽講就係因為佢太多焦慮。喺度諗我講得啱唔啱？我有冇講錯？我咁樣講會 offence 人哋，人哋咁樣講係想 offence 我哋，係想要多啲 information 咁樣，就係太多呢啲嘅焦慮就 delay 咗個對話，然後就冇咗個對話。咁所以我覺得呢本書其實係喺大部分應用場景都係好適合噶咯，同埋佢唔涉及一啲好心理上嘅 manipulation，就係係啦。佢純粹係人嘅溝通環境係最 best for both，唔係淨係我用緊呢啲 skills 去 benefit 我自己，而係大家都會有提升。我睇咗頭一半啦，佢條片我覺得佢就好似讀緊本書出嚟咁樣，即係個臨場感係好好多。當年就好似嗰個作者喺度講書俾你聽咁樣，咁。但係我覺得佢講嘅嗰啲嘢其實書度應該都係差唔多，即係我唔知你會唔會記得添，即係佢有個 mirroring 啊、labeling 啊、ethical empathy 啊，佢前面有好多喺度介紹講自己點解會開個Black Swan Company 啊，佢做嘅主要係一啲係人質狀態嘅談判咁樣，即係都係講呢啲嘢大篇幅啲，跟住後尾佢會講即係你點樣可以用啊咁樣，即係我喺度諗，其實今次我唔應該講住，我應該係
聽咗你講先，跟住試下戳你咯，攞佢嗰啲 skills 嚟。係啊，我記得啲嘅，我記得一開始書係佢講咩談判嘅時候要用咩 late night DJ voice 啊，我記得呢部係啊，將人哋講嘅嘢總結做一個詞語，所以之後你就容易啲去歸納咗人哋個 idea 做一句一個詞語咁。佢話譬如 mirroring 啦，佢講嘅意思係要令到人哋用第二啲詞語再去 elaborate 佢本身講緊嘅嗰樣嘢。所以 mirroring 就係、即係可能你講完一樣嘢話幾點打波，跟住我就話吓打波，即係佢講嘅意思就係咁樣，咁就令你再 elaborate 多啲。係啊，我哋今個星期日打波嘅幾點幾點嗰啲啊。係啊，我覺得有時開會都會咯，即係可能人哋 raise up 咗一個問題，大家可能 study 咗嗰個 case 一陣之後咧，就發覺哦，原來係嗰個前線嘅 POS 收銀機冇升到去雲端個記錄度，咁跟住佢就個歸類做一個 data synchronization，跟住之後咧，大家就 align 用呢個字去 email 度處理呢樣嘢。我覺得係 mirroring 其中一個體驗。有時可能你同人溝通，佢 read 翻完啲句子，揾咗一個好啲嘅字去表達，但係都未必會成為一個通用嘅字。但係如果你話你工作上會變咗一個通用嘅字，咁係幾方便嘅啦。哦，係啊，佢哋會 align 咗先咯，即係我有時同一個 data 嘅 engineer 佢夾嘢啦，跟住佢就揾到個問題之後，就會即刻喺我面前打封 email 喺個即係 show 你個 screen，跟住就 align 咗就講話呢個 title 係乜嘢咁啦，跟住就完之後先 send。其實呢啲係咪做 IT 嘅 practice make sure 每一個嘢係有正確嘅 hashtag 咁樣？都係嘅，我近排體驗最深係因為我公司轉 system 啦，有啲新嘅表，跟住大家都抱怨緊嗰啲表嘅名咧，即係每個 column 嘅名咧係好 generic 咯，即係就咁 name 咁啦，但係原來係 item name，跟住你以為係 customer name，跟住全部都係 name，跟住大家開始訴苦大會，係啊，就呢個叫 item，但係點知入邊係 service，即係我覺得一個好嘅 database 管理就係要有勁多 documentation，即係你話齋類似一個 mirroring 咯，mirroring 其實我背後係想講大家嘅 alignment。哦，係。你講完一個 statement 啦，跟住我唔 confirm，我就重複，跟住就希望我哋磨合到去到一個近似啲嘅 level。mirroring，OK。佢講緊嘅嗰啲 skills 咧，最主要係令到大家覺得有安全感咯。即係你頭先話 FMDJ 佢教係你將自己個下巴貼近去嗰個頸嗰度開始講嘢，跟住之後唔好夾硬講出嚟，就係FMDJ 聲咁樣。係，跟住要有少少微笑嘅話，你嘅聲音就可以減低防禦，即係人哋就會 less defense。我前排都睇一個哲學家叫維根斯坦啦，佢就係話語言就係一個遊戲咁啦，就係好似大家一齊坐喺張牌台度坐大啲啦，跟住然後咧語言其中一個作用就係安撫對方啦。咁你只要明白嗰個牌台入邊玩緊一個咩 game，你只要出啱牌咧就 create 到嗰種好 synchronize 嗰種感覺，即係我覺得唔好怕喺特別係英文唔好怕係重複嗰對方講嘅嘢，因為你一路重複一路 stack 嘅時候，你就好似開咗一個新嘅詞彙，跟住某程度上去 create 一個新嘅 idea。因為我覺得詞語係即係好似個 mind map 咁，係 link to different path。我理解嘅，因為其實佢講嘅嗰樣嘢就話 mirroring 其實最主要嘅作用係打開咗啲話題啦，同埋放低戒心。跟住溝通上面，大家都覺得起碼我哋用緊 same language 嘅時候，即係我哋講嘅嘢都會多咗。即係你可能話冇意識咁放下咗戒心，跟住就講多啲。我諗緊即係譬如你老細同你講新system要上，其實佢係即係諗住 inform你啊，諗住聽下你有啲咩意見啊，定係純粹覺得 OK，我喺呢個 position，我有需要通知你。咁但係喺你嘅角度就 OK，你話俾我聽，咁我就要做噶啦。咁我睇下點樣去配合噶啦。咁其實究竟即係喺你嘅角度係咪一定要回應嘅咧？同埋回應咗係咪對方都會覺得好啲嘅？我諗係嘅，佢最主要係喺佢個 level，佢想知道佢有冇嘢可以幫到我，即係類似係一個同唔同人做多啲嘢，即係同其他 department 夾多啲嘢嘅時候，咁佢個 level raise 會好啲。係。不過咧，我覺得你啱啱講到咧，就係令人放低戒心嗰個，我 relate 到嘅，因為我之前睇有本書叫咩《深刻認識一個人》啦。佢其中一個位咧就係講咧，
當你好想深刻認識一個人嘅時候咧，你真係唔好一開波就好想問一啲好核心嘅問題，即係你嘅人生大計係咩啊？你下年想做啲咩啊？同埋你今年有咩成就？你係一定要從一啲極細嘅 topic 去開始啦，等人習慣咗同你講嘢嗰個頻率先咯，即係可能你用詞啊，又或者描述一啲嘢嘅好多時候未必係同嗰個人一樣啦，咁所以可能係一啲即係比較多共鳴嘅嘢上面，一啲細 topic 上面去溝通咗先，係習慣咗對方好似跳舞嗰個節奏先。我明啊，即係其實兩個陌生人喺條街度講嘢嘅話，我諗下意識會惡咗一惡先，即係都唔會用我平時嘅 voice 去講，或者平時嘅 response 去做。咁我諗講緊嘅嗰個 conversation 就係大家先用咗啲好圓滑嘅字眼去 blend in 咗先，跟住覺得OK 喎，大家講嘢都可以用到一啲舒服嘅通去溝通嘅話，咁就可以繼續 proceed 同埋講多啲，即係唔可以一開始就講啲人生發展啊、剩下嘅嘢，但係其實係可以走入去，即係人生發展咁樣。OK， 係都係，我覺得係咯，mirroring 就係最快個人上可以同人溝通嘅時候，將大家嘅嗰個 frequency 去到一個 level 嘅方法 mirroring， 係拉近對方嘅距離。第二個就係佢話 labeling 啦，咁我覺得其實我諗作用上都係一樣，即係要令到對方覺得你係有聽佢講嘢，即係你頭先講完老細個例子，跟住我就可能response 出句就我明啦，即係你都覺得其實老細有需要知道你嘅諗法，同佢知道咗嘅話。佢喺上邊嘅個 level 同其他 department 交涉係好好多，跟住即係頭先我做嘅嘢就係 mirroring 加 labeling 啦，就係聽落你講嘅嘢有一個總結嘅情緒咁樣，就係覺得你都會覺得 make sense 喎，都覺得做嘢會方便啲喎，再加 mirroring 咁樣，就係攞嚟理解對家嘅嗰個感受，咁就會令佢安全感再提升啲，跟住你又可以坐多啲料咁。即係如果以佢 negotiate 嘅嗰個心態去睇嘅話，我自己近排有個experience 就係我近排公司開一個會啦，因為我個同事咧就走咗，佢本身係同我一樣嘅，都係分析下公司有冇啲可能嘅 business loss 啊，或者可能嘅罪案咁啦。咁即係 title 同你一樣嘅喎，同我一樣嘅，但係佢就冇做啦。咁所以我哋公司就少咗個人。咁跟住之後咧，我老細同埋隔離 team 老細就一齊坐低5個人，即係有2個 team head 啦，跟住之後有3個同我 title 一樣嘅人就坐低啦，跟住就開始傾咧。其實咧，大家好嘅即係做得長處嘅嘢咧係唔一樣嘅。即係我有個同事女仔嚟嘅，佢 screen 嘢係好啲，因為佢睇嘢快啲啦，同埋佢好中意理解嗰個 case 嘅背景係啲乜嘢，跟住成日問好多問題。但係其實我閱讀能力咧OK， 但係未至於話好勁去睇到晒。即係有時啲人咧寫 notes 係比較口語化，就唔係太知佢想寫咩。即係你覺得係分析嗰度冇個女仔咁勁，即係如果對比下，係啦。咁最嬲尾個會議嘅結論咧就係我可以 pass 一啲 screening 嘅嘢俾呢個女仔，但係我要做多啲 data，即係 build report 嘅嘢。咁其實我想做嘅，咁但係佢最嬲尾做一個好嘅 labeling 嘅做法咧就係咩？就係完咗呢個會啦。咁佢就話佢話每個人咧最嬲尾即係翻工翻到咁上下都要 upskill 自己嘅。咁而家咧睇嚟咧我咧就係一個 data guy，跟住然後咧個女仔咧就係一個 screening 嘅，跟住另外有個男仔咧係做多啲同唔同嘅鋪頭啊，同埋去 communicate 嘅。咁佢就係幫我哋潤滑嘅，咁佢就叫 oily cop man 咁，即係個齒輪嘅人咁。即係我覺得有時咧，係啦 lubricant， 我又冇講呢個字，我唔知有咩意思啊。因為其實我見我另一條 team 咧，佢哋 training 咧，佢哋一開波咧，都直接改咗自己個名先嘅。即係譬如話，因為我哋做 screening 噶嘛，咁佢哋就會話我係一個叫做類似係 outlook post 咁，即係佢係一個塔嗰啲叫咩啊？哨塔嘅站長，跟住另外嗰啲係咩 detective 咁，即係好似有啲唔同嘅角色去 label 咗自己嘅工作咧，好似一下就會俾人 get 到你嘅 title 係啲乜嘢，同埋一個好嘅總結咁咯。係明白，即係喺工作配合上面都要方便啲嘅，或者係起碼 OK。而家我 Wallace 我係咩啊
data 界。data 界。咁 OK，我而家要去揾一個做你之前講嗰個阿婆婆定阿姨係做嗰個。做啲 stock 會過期嘅嘢。嗱，你去揾佢，咁佢知道有個 data guy 同我講嘢，咁起碼我知道OK，佢就係想聽啲 data 嘅數字嘅嘢。係啊。係咁，即係佢某程度上都會覺得其實喺工作層面上面係容易咗接受嘅，所有嘢都係咯，我覺得你啱啱所講就係好似控制緊一個 expectation 咁咯，即係你 expect 呢一個角色係需要聽呢一啲嘢嘅。係咯。因為呢個我哋會講到嘅就係佢第三個 skill 就係tactical empathy 啦，就係真正咁即係了解對方嗰個立場，但係唔係迎合，即係你唔係 reject 緊佢一樣嘢，即係你唔係同老細講 I'm not data guy。你直頭講，你話我覺得 Power BI 街會適合啲喎，咁樣嘅嗰種，即係你又唔係糾正佢，係 more than 你要present 自己心裏邊嘅嗰個 idea 出嚟，但係你係理解個對方，然後再去講翻自己個答案。呢個就係technical empathy，即係你有理解到佢啦，但係你又kind of 唔認同佢，但係你又唔係否認佢咁樣，咁成個 conversation 就會更加有安全感咯，因為你頭先講話，譬如 labeling 嗰度係佢會覺得 OK， 我一開始講嘢，我知道呢個係 data guy 嘅時候，咁我其實講嘢係知道向邊個方向啊。人對 uncertainty 就會有抗拒同埋有焦慮咁，即係你會諗究竟會係點呢個結果。但係當一樣嘢可能 label 咗，無論係自己 label 咗或者被人哋 label 咗嘅話呢，咁其實你都會對嗰件事係抗拒到低咗好多咯。係，at least 係一個 title 你 own 咗咁咯，同埋係一個好快嘅 summary，即係人哋一嘢就 get 到。因為我哋開完個 meeting 啦，咁我哋之後個女仔有一個 weekly update 係 for 成條 team 嘅，跟住佢就直接講佢係 screening queen，跟住我哋係 data guy，即係 instead of 講勁多 title，因為其實好多人同事就算係 within the same team 都唔知其實你真正做啲咩噶嘛。咁與其你講勁多細嘅point、細嘅 action 嘅時候，其實可能講一個 sense 係最緊要。即係我英文你唔知覺唔覺得英文暫時都係要講個 sense 出嚟，講個context 出嚟，等人哋快啲理解到係嘅，因為我覺得點樣講呢？喺英國溝通嘅話呢，就好似大家都有一本字典咁樣，但係可能每個人嘅字典都只不過係6成滿咁樣，但係分佈嘅位置係唔同嘅，即係我可能係前面嗰6成，跟住其他係後面，有啲係中間，跟住你溝通嘅時候就要好似喺本字典度快啲 match 到大家要明嘅嗰樣嘢，搞掂咗啦，咁就算啦咁。總之要 serve 到溝通個 purpose 咯。不過我覺得你頭先講 labeling 喺你嗰個工作角度上邊呢，我覺得你即係私人企業應該係multi-functional 多少少。咁即係變咗，譬如我嘅工作環境啦，咁就算我有 office 翻嘅話，其實我嗰一棟嘢可能淨係得2條 team 喺度。咁變咗我會好少喺面對面嘅情況之下同唔同 team 嘅人去溝通啦。咁但係即係點解嗰2條 team 會擺埋一齊呢？其實我哋都有啲關係嘅。其實我唔係好知道佢哋係點樣幫我，或者我哋點樣幫佢哋。咁但係我每次同我老細傾嘅時候，就會講緊，即係我點樣可以利用佢哋去幫我喺 compliance 上面做啲嘢啊，或者我嘅 compliance 點樣幫到佢哋喺 neighborhood 上面做啲嘢。咁我覺得呢個係我要求緊一個更多資訊嘅情況，但係我覺得我揾錯人，即係我揾咗我老細去 label 佢，但係唔係我自己去label 嗰個人咯。即係其實我覺得正確做法係求其同佢哋嗰條 team 嘅一個人講1-2句嘢，跟住之後 label 咗佢哋，究竟佢哋係咩 function to me。你會唔會同一啲經常接觸嘅同事，跟住然後有時會話真係想 set up 個 meeting，跟住問佢想睇下你平時做啲咩 share 佢個 screen。我覺得最主要係我會有勁多問題嘅，但係我嗰啲問題 ongoing，即係可能我朝頭早由9點坐到5點半咁樣啦，我係會不斷問人嘅。如果有人喺度啦，咁我覺得最主要係點解你會咁做？我唔知道，我 assume 你係會 mark 低你想問嘅問題，跟住可能 mark 到咁上下，跟住覺得 OK，我要問邊一個人去解決9成咧，咁可能就問 A 同事，跟住就可能會約 A 同事。但係我通常都係on the go 咁做下嘢問下嘢，做下嘢問下嘢咁樣。係我諗係咪工作環境都係，定係你會約嘅嗰啲同事係一啲新啲嘅 team，即係基本上可能你要行15分鐘去揾佢，或者要即係要約一個 appointment，大家都翻公司先至會 meet 到嘅咁樣去問嘢。我啲問題都係堆積嘅，
因為我啲嘢係可以做啲，跟住然後可以轉去另一個做，跟住棘住咗就唔做住。同埋其他人好忙咯，我成日問佢哋都唔會唔覆我。跟住當我 stack 咗3條問題嘅時候，我就開一個 meeting，跟住就勁快講一講就完啦。哦，咁你人係唔 text 得噶，唔會理你噶。但係你反而快一個 meeting 問晒嗰啲嘢就仲好。係，我明嘅，即係你頭先講咗幾樣嘢，就係首先可能係溝通嘅方式，究竟 text 啊、打電話定係開 meeting 啦。跟住第二就係你會寫低啲嘢。我覺得佢Chris Voss 佢有講過最重要嘅係要寫低。佢話因為寫低嘅嗰個 transition，即係 from 個腦去到隻手度，同埋你平時講嘢 from 個腦去個口度係兩種嘢嚟。佢係另一個 learning pattern 嚟。咁但係其實我係中意寫，但係好少寫嘢，特別翻工就好少寫嘢。我覺得寫嘢係真係 at least 可以叫做咩咧？梳理到咯，即係梳理到一個 idea。就算你可能你寫咗一條問題落嚟，跟住你可能會即刻諗到第二條問題，即係就會覺得其實我又想更深入啲嘅嘢去問到，所以我覺得寫低係好重要嘅。同埋我公司啲人基本上唔用 Teams 嘅，跟住我老細基本上每一日喺公司就係聽電話，即係無論任何 team 嘅人佢都係聽電話。但係我相信有人係用 Teams 嘅，但係我係咯，我公司好似 prefer 面對面講嘢多過 email 咯。咁但係咯，正如我所講，我都得2個 department，所以我哋嗰2個 department 以外嘅嘢全部都係靠 email，就好少講嘢咁樣。我都會想同其他 team傾多啲嘢問下嘅，但係我覺得我而家呢個情況仲係即係好新手咯，直頭係 amateur 嘅嗰種感覺。因為你都話你成日覺得其他人好忙啊，又或者自己做啲嘢其實係可以梳理到究竟我而家做遲啲做定係唔做住咁樣。我而家都係咁樣嘅，即係都有呢一個嘅點樣講呢？有呢個空間去俾我做啦。咁就變咗係咯，我就問嘢就見到人就問嘢。諗住快啲上咗去咁，但係我公司嘅人都話你得㗎，你唔使驚 probation。但係我覺得其實佢哋只不過係噏下啫，即係個個人都係咁客氣講嘢㗎。我覺得咧過唔過 probation 咧，應該係第一個月啲人就大概 feel 到你過唔過嘅，即係即係如果你入咗個講真，如果你以呢一刻有人入咗嚟，跟住然後你 feel 到佢過唔過啦，都即係一個月係，所以我覺得應該都唔需要太擔心。但係你話寫低問題嗰個咧，我想講咧有3個問題我一定會諗咯，就係咧我嘅目標係乜嘢啦，即係同呢個人嘅對話，即係我一定會 get out 到咩 goal 啦，佢會問我啲乜嘢啦，同埋我個開場白要點樣講到嗰個 sense 出嚟，嗰個 goal 出嚟，即係個問題出嚟，最重點嗰個問題。係啦，而個開場白係唔可以有任何複雜嘅 terminology 咯。即係如果我同做 supply planner 嘅即係女士傾偈咁我要整啲題，我唔可以問佢太多表嘅嘢，我淨可以問佢點樣做。拍例子，琴日打咗個 document 就係星期日我會同一啲同事夾，究竟我有啲咩手上嘅嘢可以 pass 俾佢哋，然後佢有啲咩可以 pass 俾我咧。咁跟住我就 drop 咗一堆我自己而家做緊嘅嘢啦。跟住我就成日諗，究竟我點樣可以 structure 呢啲資訊俾佢哋啦。跟住我就可能分幾個 approach， 即係譬如話暫時可以類似，總之要standardize 一啲內容咯。譬如話，咁我哋做 screening 睇公司有冇罪案咁，跟住可能個 column 可能係reality 就係我哋其實而家可以睇到啲乜嘢，跟住 future 就係我哋將來可以用啲乜嘢，跟住然後 update 呢樣嘢係點樣做嘅，跟住每一個aspect 都試下用呢3個 top point 去講，因為佢哋就會變成 update 嘅人，佢哋就係會變成 screening 嘅人，而我就係諗 future 嘅人，但係佢要點樣佢哋幫手，所以經常都係我哋最嬲尾要喺呢個 topic 度 achieve 到啲乜嘢，佢哋要點樣幫手，我要你做啲乜嘢咁。係咁，通常佢哋回應咧？未回應啊，星期日先知。但係我覺得最緊要就係點樣做到叫咩啊？managing without authority 啊，即係點樣可以管理到一個人，但係你唔係點，即係唔係點去做嘢，而係一個佢都認同嘅一個價值咁。因為你頭先講嘅嗰樣嘢嘅時候，我都喺度諗緊，OK， 即係你就好似要話俾佢聽一個 command，但係你係冇權去
點佢做嘢，但係你要 make sure 佢 work out 到一個啱嘅 prompt 咁樣。係同唔係咯？我全部都係用 you can 嘅。OK，係啊，即係你唔可以想 you 做 have 到 to，have 唔 to 好都 you 過 have 分 to 啦。I think you can 咯，全部都係，即係佢哋要做個 part 咧，我就 highlight 咗，跟住 I think you can improve this，跟住 OK，或者 screen this，或者係。update this 咁。我覺得你嗰個問題係 out of 咗個溝通詞彙可以用到，你要知道點樣可以揸住佢哋先咯。第一樣嘢要 stay 就係、我都唔想叫你做嘢，但係我同你而家嘅關係，你要做一樣嘢，我而家就話俾你聽係咩嘅。佢哋嘅長處就係 screen 嘢，同埋 OK 可能幫我做啲 repetitive 啲少少嘅嘢，係跟住我就去 develop 一啲新嘢俾佢哋睇到啲咗嘅 screen。哦，咁所以其實最嬲尾係互助嘅。係因為嗰係個女仔試過自己整一啲 report 啊，試下自己去Copilot 啊 ChatGPT 去整一啲 code 嘅時候就唔係好 work 或者好頭痛。咁係咁如果我幫到佢嘅話，其實係好事。同埋 OK ultimately 我 progression 都係可以變成 team 嘅 data 向嘅話，咁會再好啲咯。明嘅明嘅係。不過你嗰度好似已經開始有啲管理人嘅嘢要出現，要揾個人答佢咯，即係唔關你事，我老細話嘅，係咁啊。其實佢哋幾正面嘅，因為我兩個 team head 其實我估佢哋唔係話好話你要管理佢冇嘅，純粹係三個人將手上嘅嘢拋一拋、轉一轉咁咯。係啊，希望可以 free up 到，我估起碼半日有嘅，即係平時半日要 update 啲嘢睇嘢啊，最癲可能一日都有嘅。free up 到一日，咁我一日可以做啲咩咧？就倒翻轉頭，我就有一個新嘅 page，就係問佢：你依家睇緊嘅嘢有啲咩係你好 struggle 嘅？即係譬如有乜有咩 suspicion，即係有啲咩你懷疑嘅嘢，但係你要一次過開6個 screen 先可以結論到一樣嘢嘅。我哋不如可唔可以將佢拉去同一行嗰度？我將可能5個 data 擺埋同一條 line 度，或者因為我有同一個 data 一條 line 有5行 data 5個 column 咁啦，假設。但係你平時要開5個 screen 先睇到呢個結論嘅。咁如果嗰個 data 已經有5個 column，咁咪直接可以 filter，直接睇到啲你想睇嘅嘢。係咯。咁呢啲係我想問嘅問題。有啲咩係最花時間？有啲咩係最 crazy 嘅 idea？你覺得係可行嘅？有啲咩 data 你以為以前係冇，但係你以為係冇嘅咁？即係我係咁呢幾日就喺度 drop 呢啲 question，就係想希望問到佢哋呢啲嘢咯。係。下一個就係講 how questions，即係點樣係啦，即係我點樣可以做到？咁即係譬如頭先你講你點樣可以做到，就係你點樣可以叫佢哋做嘢啊嘛。咁可能喺佢哋嘅角度，可能你同佢講完一大輪嘢啦，就話你而家要負責screen，咁 screen 完之後就我幫你去做啲 report。screen 嘅時候有啲咩需要啊？即係有啲咩佢哋而家做唔到啊？好嘥時間啊！嗰個問題就係佢哋會覺得我可以點樣做到？咁如果你要減低佢哋嘅防禦心，先接觸佢哋咧，我覺得就首先要講一啲佢哋平時做緊嘅嘢啦，即係你平時都係做 screening 啊、成啊咁樣，跟住下句就問究竟你哋 screening 裏邊有啲咩係最嘥時間，係需要人幫嘅？即係個切入點係完全你哋點樣可以舒服啲？我係嚟令到你哋舒服啲咁樣，即我諗個 vibe 係做到咁樣啦。去問佢哋 how 咯，係啊，跟住我諗佢哋就會即講多少少自己工作上面遇到嘅嗰啲難題，但係我諗呢一個如果你有經驗嘅話應該 OK 嘅，但係我覺得好似好難咯，即係如果你開會嘅時候，你話其實我係嚟幫你嘅，但係你話俾我聽我點樣可以幫到你啊？做嘢快啲，做嘢舒服啲，咁你都唔需要咁重複嘅工作咁樣，跟住可能佢哋都好受寵若驚。又唔係喎，就係咧嗰個 meeting 咧，我想講嗰個5人 meeting 啦。嗰個 arrange 嗰一日咧，我係完全唔知係要發生呢樣嘢嘅，係 random 嘅，係基本上嗰兩個 team head 一傾完就覺得應該就係咁做，點解我哋唔做啲咁做？點解要咁樣？跟住就5個人坐低落度，跟住個 team head 係勁醒啦，直接就問你其實每一日要做啲乜嘢，跟住佢就直接狂打晒落去咯。即係唔使我寫嘅，佢又問我你平時係做緊乜嘢？跟住然後而家已經有個 document 係我哋3個人圍內會做啲乜嘢。然後佢又勁清楚咁寫低晒邊份 report 係已經 automated，有啲咩係要人手 update，然後人手 update 大概要幾耐？即係
佢哋嗰個 level 咧就真係高張啲咯。即係其實我都諗到係我要 pass 嘢俾佢，但係我會唔會咁樣 execute 到咧？我覺得我未必咁叻去諗話，哦，你係 data guy，佢係乜嘢？然後即係咁好嘅 labeling，即係你基本上叫人改變佢工作做嘢，然後係咯，即係我未必 execute 到，但係我覺得佢嗰下就係嗰一日佢傾完，佢話我哋落 kitchen 傾啲嘢，大家可以沖杯嘢飲，坐低傾，咁已經拆掂數。佢個管理模式好似唔同啲，即係佢睇嘅嘢好似個維度高啲咁樣。係啊，係，即係佢睇嘅 top down view 就係、我而家有呢堆 resource 做 output 緊啲咩，但係我想 output 另一堆嘢，點樣將呢堆 resource 再調咁樣。係啊。係。不過呢個咧都係 align with 我之前同佢講，因為我想升職嘛。跟住之後佢就話你要諗一諗你點樣升啦。跟住之後我就話我想做 team 嘅 data 嘅人，因為我而家係 analyst 啦，team 嘅 analyst。係。但係我想成為 team 嘅，我係 build system for 嗰條 team。build 一啲 table 啊，build data for 嗰條 team 咁。係。咁而家個方向都似嘅，就係如果我 pass 嘢俾人，我就會可以做到呢樣嘢。係。佢都有講過，佢就話如果你想升職，你要講你唔做啲乜嘢，然後做啲咩新嘅 task，然後嗰啲新嘅 task 點樣 add 到 value，justify 你嘅個加人工呢個嘢咁。我諗佢嗰個角度係好宏觀，跟住之後佢就係一個要fulfill 新 value 嘅 skill 咁樣，但係佢哋未揾到係咩，咁呢個就靠你自己去揾係咩嚟啦。因為首先我哋有個人走咗啦，跟住然後我哋公司應該係唔係一個最好嘅情況去請人啊。咁你少咗人，你就一定係要效率提升，你先可以 cover 到而家嘅，即係 build system 啦，令到啲嘢做得快啲。係，但係點解之前嗰人會走嘅？佢係轉好啲嘅工啦，轉差啲嘅工，我哋覺得唔想做啦呢個咁樣。冇傾過定？呢個女仔就有傾過，佢就係做咗好耐，跟住然後大家唔知咩原因之下呢，佢就話我之前咪同佢講咯，佢轉咗去做郵差啊嘛。哦，就係佢。哦，係啊，佢係一個女仔嚟，佢話好中意行山嗰啲嘢。戶外。但係佢就選擇咗做因為但係其實我初頭我都唔係好明，咁大家又冇問，咁我都冇啦。跟住之後，我另外一個同事係轉咗另一條 team 嘅，咁我有一日同佢 catch up，我就同佢講，跟住佢就真係 mirroring 啊，佢真係問我，你話郵差即係指行嚟行去派信嗰啲啊？跟住我話係啊，跟住佢就話你只係喺郵局入邊，唔係做 data 嘅，係真係將啲郵件分件嗰啲。跟住我話係啊，跟住佢都有啲詫異，但係冇嘅，我諗你中意咪係咯。係，我覺得佢kind of 係處理緊 raw data 咯。哦，係。係。即係最 raw，我諗係我都明嘅，同埋即係英國係佢屋企嘅一個地方，然後佢已經有屋，咁其實做咩都好似冇乜太大防禦心，即係跳唔出個 comfort zone 嘅嗰個需求低咗好多，因為佢好有安全感啊。都係，不過咧，我記得咧你呢本書咧 Chris Voss 咧，佢仲有一個 technique 咧，佢教，但我未用過嘅。佢就係話直接 repeat 人講嗰句。佢真係譬如話如果老細叫你話，不如你今日晏晝之前交呢份報告俾我。但係咧你就唔好用一個串佢嘅語氣，直接同我今日晏晝交呢份 report。佢話咧呢個 technique 最 powerful 嘅嘢就係咧，有好多時候咧講嘢出嚟嗰個人咧，因為佢冇諗過嗰個句子另一個人把口講出嚟咧，其實可以有另一個含義，又或者有另一個維度。即係譬如我同你講話，我哋今日咧就要出呢一集嘅 podcast，跟住你就直接話今日就出呢一集嘅 podcast，跟住我就會突然間 relate 到究竟邊一個係剪嗰個咧？因為你今日冇可能，因為你可能有其他 task 要做啊，有嘢要做啊咁，係咯，即係我覺得類似咧，就係有時咧，我 edit 啲文字咧，我喺個 Word 度 edit 完咧，跟住我 send 之前咧，我又喺 email 度又會再望多次，即係好似嗰個context，就算文字一樣，個 frame 轉咗咧，已經令到你可以 focus 嘅嘢唔一樣。我明啊，佢叫做no-oriented questions，即係佢話要令到對方講 no 先至係覺得安全咯，即係同埋係時間性啲嘅，即係。
會令佢反思究竟佢講嘅嗰句嘢是否正確，即係無論個 focus 位係時間啦、工作分配上面啦都好啦。總之同佢講翻 exactly 一句嘢就係會令佢反思成句嘢邊度出咗問題，你邊一度唔明，即係佢預判唔到究竟你講翻出嚟嘅時候究竟你邊度唔明啊？咁我咪講多一次，又或者佢會將佢覺得有問題或者心虛嘅嗰啲位就會改咗 update 咗佢，即係你今日要交呢份 report，跟住你講多次今日要交呢份 report，跟住我話唔得嘅話，聽日都得嘅咁樣嗰種，即係有淆底位嘅話，佢就會 refine 咗佢。咁我有冇試過咁做？我暫時未有咯。我覺得呢一個感覺上都好似串串地啊。應該預做嘅，只要我覺得個 tone 唔好太係升住個尾咁去講咯。即係你好沉實咁去講，你想我今日交呢份嘢，跟住望住佢咁。我覺得沉默都係一個好嘅語言，即係你等個時間停咗個。我覺得同埋試下配合咯，佢有另一個 skills 就係話你講嘢要有多啲 curiosity 咁樣去問啦。即係任何嘢可能你講你晏晝要去攀石要去攀石，跟住我就話攀石咁。OK。跟住佢話其實喺職場上面，如果你有多啲 curiosity，你無論 mirroring 或者你重複 exactly 句子嘅話，你都多啲 curiosity 嘅話，其實成件事係即刻會令對方覺得想 expose 多啲嗰一個句子嘅 information 先啦。第二就係佢都會安全感提升。即係如果你老細話你聽日交埋呢一份嘢俾我，跟住話聽日交埋呢份嘢俾你啊，咁樣咧，跟住係完全 mess up 咗佢成個 emotional。唔知啊，即係如果本身唔係咁嘅人，咁你會唔會即刻人哋會覺得好奇怪咁？我都唔會嘅。我覺得呢度啲人對於嗰個 tone 嘅接受程度都幾高。我覺得佢如果有心管理你都 OK。佢哋講嘢嗰啲頻率都可以分得好勁咯。係啊，即係有時都發得幾勁喎。有啲女仔咧喺度傾偈嗰啲咧，佢平時可能講頭幾句咧係冇通嘅，真係好平啊。但係講一下佢一諗嘢有一次佢嗰下咧係會飄高音，飄到高音，係嗰個叫做咩母語嘅威力咯。即係你係母語，你先至可以做到呢樣嘢噶嘛。即係你俾個泰國人講香港，即係講廣東話，即係都係平噶嘛。咁但係咯，即係一係母語嘅時候，佢就可以。漂移得好強烈咁樣。我記得有其中一個 technique 就係話咩？啲人講 no 嘅時候係一個好事嚟㗎，因為人哋講緊一個點解俾你聽咯。好多時候如果一個人係咁認同你話係，其實呢個係一個冇咁好嘅一個信號咯，因為你未剖析到佢否定你咯，又或者佢講係，但係佢有一啲嘢未同你 clarify 咯。即係一個人越講得多係嘅，越講得多 yes 嘅時候，係一個冇敷衍緊你咁， OK 係冇專心緊咁咯。因為我諗你 propose 任何問題都應該有少少 consideration 同壞處係需要討論，特別係個個人係 execute 喎。即係如果我同嗰個女仔夾，佢係做 screening 嗰個，佢如果講係咁講係咧，我會覺得好有啲驚啊，因為可能仲有啲嘢係未討論。你會唔會俾時間佢問問題？即係會唔會一個 point 同一個 point 之間，你會唔會俾機會佢講嘢先？點樣講呢？有時我可能聽我老細講嘢，佢可能一直講，咁我都會覺得係啊，但係我係有認真聽嘅。我可能諗到問題想講，但係我費事打斷佢住先。咁即係大家應該點樣配合呢？你覺得如果係咁嘅話？如果係我嗰個 case，我又唔打斷佢。即係個女仔，佢會唔會覺得我唔問呢個問題住，唔係因為我敷衍緊你講嘢，純粹係覺得我等你講晒先，唔打斷你。但係可能去到你講晒所有嘢啦，佢又唔係好記得咗之前要問嘅嗰啲問題啦，咁樣。好似比較少呢個情況。因為呢，如果啲磨合嘢呢，我都唔介意一次講唔通咁嘅，即係我覺得可能要唔知，我覺得呢個情況可能係要多啲之後嘅 catch up，即係呢個係一個比較長嘅時間去磨合，所以就每個禮拜佢哋都有同我講，佢哋 team head 都有同我講話試下每個禮拜都有啲 catch up on 啲嘢究竟 work 定唔 work 咁。所以可能每次都 prep 一啲問題問下咯。我諗如果佢講唔到，我嗰下都要將個問題留住，再下次問咯。係，同埋我盡量都會喺佢翻工嗰日翻工咯。OK。係，如果而家係咁嘅話，
都幾方便，因為佢坐喺後邊嘅啫，佢唔明咁直接問係最好嘅咁。係你覺得問問題文化如何啊？即係咪都係有咩直接講啦？跟住之後可能一日嘅頻率你唔超過20條，我都唔會覺得特別煩嘅。我哋公司我哋條 team 咧有個 group 叫做 Silly Question 啊，跟住然後咧，總之我哋有時啲人都會 keep 住問一啲問題，跟住之後嗰個人就會話我有個 silly question，跟住然後好似 default 咗咧，我條 team 嘅人所有人都會講咧 there's no silly question 㗎嘛。OK，即係同埋有個 group 就係叫 silly question，就係你可以問啲好 random，你以為覺得好似 suppose 你要知嘅嘢，但係要問咁。我覺得暫時我條 team 係正常嘅，即係 OK 嘅喺呢啲方面，所以冇乜話要幾多條就好 unbearable。我而家就可能都係煩咗 manager，即係有咩都打俾佢問啊咁樣。但係未來2個禮拜佢都消失，即係佢都唔係即係唔使翻工咁樣。跟住我其他同事咁，其實基本上我諗1個月淨係可能見到1-2次面，有10幾個同事，跟住佢哋都會好 nice 咁樣話問我哋問題啦，有咩唔明就問啦。但係心諗大佬你都唔翻工，點樣問啊？你覺得呢啲集係俾邊個聽，同埋處理緊一個咩嘅問題？溝通。我覺得呢個係general 嘅溝通問題咯，即係唔論係香港人對喺英國嘅工作文化啦，又或者就香港都會應用得到。呢個溝通方式係有禮貌、有安全感同埋契合度高嘅，任何場合都可以好體面咁樣應用到佢咯。冇一個叫做咩心理 penetration 嘅嘢喺裏邊，即係唔係我要 manipulate 你而去做嘅一個溝通方式咯。OK， 如果缺少咗呢啲技巧嘅人，佢會遇到啲咩難題咧？我哋我覺得會覺得呢個世界比較複雜咯。我自己平時唔係 mirroring 開人哋，當我自己唔係成日做啦，我聽到人哋咁樣去形容，其實可能人哋就係想 request 多啲 clarify 嘅時候，咁你就會覺得佢想問我啲咩㗎？即係佢係點㗎？佢唔滿意啊！對於我嚟講係，即係唔會 overthinking，同埋做多啲呢啲 skills，其實大家都有個共識，其實只不過係想溝通多啲咁。如果係for 即係好 target 就香港人嘅話，我係大部分外國人第一句同人講嘢嘅時候，即係話 Hey how are you？跟住之後，其實嗰下佢呆咗，佢唔覺得有人同佢講緊嘢。就算有人同佢講緊嘢，佢都唔覺得我要反應 to 英文咁樣。咁講下其實佢哋可以用 mirroring 就即係已經可以好完美咁樣去 sustain 即係嗰個 conversation。咁相對地，可能佢同人講嘢嘅時候，人哋mirroring 嘅時候，佢可能會覺得我係咪講錯咗個英文，或者我講得唔啱啊個英文個pronunciation。如果佢知道咗 mirroring 呢樣嘢就都係為咗 sustain 個 conversation，rather than 係有啲咩嘅其他意思喺裏邊咯。香港人又或者大陸人啦，即係以前讀書又好，或者我鋪頭都好啦，同佢哋講英文，佢哋嘅嗰種錯佢哋會尷尬，但係我認為嗰種錯係完全可以 resolve 到嘅，用 sarcasm 嘅方法。根本就唔係語言嘅障礙，係大家嘅嗰個安全感嘅問題咯。即係兩個陌生嘅嘢要溝通嘅時候，就一定會有 defense 喺裏邊。咁，但係如果大家搞清楚嗰個概念，溝通就係為咗減低個 defense，跟住換取 information 嘅。